原先咧，我過咗呢個尼魯嘅劇情任務，又好想講呢個過後感，因為呢個係我唯一一個咧過完呢個任務之後好想被 dislike 嘅傳說任務，佢係令到我唔中意咗呢個角色咯。本身我對尼魯嘅感覺係唔錯嘅，係衰爾嘅劇情裏面，衰爾唔知廣東話點讀啦。總之就呢個劇情裏面咧，佢係跳咗一段舞，係覺得幾吸引。呢個人即係跳舞啦，然後咧個裝扮裝束又係好有 style，佢係嗰種沙漠風嘅裝扮，但係佢着起身咧完全冇沙漠 feel，因為佢皮膚比較白，跟住咧佢係紅配藍嘅配搭，即係佢紅色頭髮，然之後藍色眼睛、藍色嘅衫啦，然後咧佢嘅技能又係水屬性嘅。然後我有試用過佢嘅角色啊，佢嘅角色咧打交嗰啲戰技啊、技能嗰啲係好似舞蹈咁樣跳起身咁樣，覺得其實幾型啊，同埋幾有美感啊。但係佢過完即係我過完呢個傳說任務，接觸咗尼魯嘅內涵之後，我就覺得呢個人係得個樣嘅啫喎，即係佢冇咩內涵嘅，佢嘅內涵就只有好刻意地想大家好啊，有一個 good ending 啊，然後就佢唯一同其他人唔同嘅就係佢識得跳舞，佢嘅舞蹈係令到好多人都包括我啦，曾經嘅我係覺得哇，真係好有呢個感嘆咯。但係佢回歸翻日常，佢係比正常人更加唔係好識得為人處事嗰方面。然後我對佢本身係有所期待，但係佢俾我嘅感覺就係好刻意，我唔係好中意一啲唔自然嘅嘢。喺劇情裏面，佢好刻意地推動呢個好似阿十性格比較怕怕醜醜，同老豆有呢個家庭糾紛嘅人，去反抗佢嘅老豆，去唔作呢個所謂嘅犧牲。但係我嘅角度就係覺得佢雖然講即係對住佢好好，即係講嘢好有嗰種氣勢啦，同埋係人都覺得好啱嘅説話，就係話咩？點解你唔試下？你試下，你點會唔知道呢個結果？但係冇諗過。我係冇諗過咧，佢就即係佢聽到呢個好似阿壽嘅朋友已經講咗話，佢同佢屋企嗰啲糾紛啊，甚至做過啲乜嘢，然之後老豆咧回應咗佢啲乜嘢，佢就係因為試咗咯，即係我自己就聽完佢咁樣講，我唔會咁樣即係對住呢個女仔講話，點解你唔試下？我好理解呢個痛苦，我明白啊，好衰啊咁樣，下一秒就話點解你唔試下？其實同對住抑鬱症患者講，點解你唔開心啲係冇乜分別。而劇情。呢個好似阿壽嘅人啊，的確而且俾尼魯打動咗，但係我覺得佢嘅打動咧，其實係策劃、元神策劃，刻意地令到佢打動，而唔係真係內心打動。因為我覺得好香，佢已經講咗老豆否定咗佢哋即係尼魯呢個人又否定咗佢呢個行為。我唔係好明喎。呢個月之後我就真係個頭腦得個諗法，真係尼魯好 bitch。